香港開始落咗毛毛嘅細雨啦，城門河啲水流就開始急啦。天色開始多雲，因為而家等緊299入去西貢食海南雞飯，架車仲有10幾分鐘先到，咁咪嚟呢度影下啦。頭先都冇咁多雲。返屋企個零鐘頭，啲雲就滿布啦，就有人划緊艇咯喎。因為我哋呢一度咧有一個划艇會喺嗰度嘅，馬鞍山頭嗰度啦，近濱景。自己一個划艇，一路望過去。大圍嗰邊開始天色陰暗，而家入西貢食個海南雞飯，睇下影唔影到麻鷹先。因為通常咧佢入黑咧，西貢碼頭嗰度就好多麻鷹。